嗱，今朝一早我起身呢，就收到一個我來自英國朋友嘅係 WhatsApp，咁佢就話會雲尼亞里炒喎，咁啊照計喺嗰邊應該就係夜晚嚟嘅嚇，咁就嗱，我今朝起身一睇到呢個消息呢，我係非常震驚，非常震驚。個理由就因為其實李斯特城喺呢個歐聯呢就未打完嘅，嗱，歐聯未打完係一個好重要嘅關鍵啊，因為兩回合嘅系列賽，你途中炒教練，咁你有啲嘢係其實係要雲尼亞里跟翻噶嘛嚇，因為應該照計兩個回合係一齊部署噶嘛，係咪？咁呢件事上面就個時機好似唔係好成熟，亦都咧係揞唔住油油眾口啊咁樣嘅情況係。咁呢一個咁奇怪嘅係決定呢，嚇，來自董事局嘅決定呢，咁我有幾分鐘呢，我係思考過會唔會係另一啲嘅理由呢？唔係純粹成績嘅問題呢，就會唔會係一啲突發性嘅事啦？因為其實即係突然間炒呢，會唔會係涉及突發性嘅事呢？咁就其中一個可能性呢，會唔會係球員呢係作反呢？嗱，咁我哋即係分析一下嗰個可能性啦。即係嗱，會唔會就係雲尼亞里就同啲球員講話都係放棄歐聯啊，補翻英超啦。跟住球員呢，就因為唔想放棄歐聯，跟住就作反，跟住就令到呢雲尼亞里瀨嘢。跟住董事局要炒佢呢，嗱，呢個情況咁樣睇呢，有幾個位置呢係有問題嘅。其實啊，首先即係作為雲尼亞里執教經驗咁豐富嘅教練，即使佢真係個心裏邊覺得係應該要放棄歐聯啦，係要打返英超，咁你唔會一打完西維爾嗰場波都仲喺西班牙，啱啱先返英國，咁快就可以同到球員，或者咁快就同球員講，喂，嗱，3日後呢對利物浦呢，你哋搏盡，跟住呢歐聯嗰場呢我哋就唔打噶啦，我話出晒啲後備，跟住我哋淨係打英超，即係冇咁蠢噶嘛，啱唔啱先啊？應該呢，你就算係心裏面咁諗都好啦，你都係照講，嗱，我哋搏盡利物浦嗰場，咁啊講完噶啦嚇，你唔會話我哋搏盡利物浦呢場，跟住西維爾嗰場唔搏，你唔會講埋呢一句噶嘛。好啦。咁即使你真係要班球員放棄歐聯，咁你都係臨踢西維爾嗰場波之前，你先至出個後備啫，係嘛？你唔會咁傻仔，即係去到呢一個即係未打前兩場對利物浦之前，你已經講定呢啲咁嘅説話咧，影響軍心噶嘛？咁即係其實係照計，亦都係唔可能嘅。就算你話佢真係要放棄歐聯，其實佢都唔敢出弱陣去對西維爾嘅次回合，我覺得即係冇呢個可能性。我覺得其實都係好啦，同埋即係好簡單啊嘛。如果係個別球員作反呢，咁基本上下一場波係雪藏啫，雪藏個別球員啫，係嘛？唔會影響到佢嘅帥位㗎。咁如果呢，就係要去到成隊波都作反先得㗎喎。成隊波都作反，跟住雲尼亞里仲要唔辭職，因為你搞到成隊波作反，其實你係引咎辭職嘅啦，你冇可能唔引咎辭職。好啦，佢仲要厚顏無恥到完全唔引咎辭職，跟住董事局先至被逼要炒佢。呢個可能性呢，就第一，全隊作反嘅可能性其實真係唔係好大嘅，唔係好大嘅。咁就我亦都唔相信雲尼亞里係厚顏無恥嘅人啊！咁就所以去到最後呢，其實照計球員作反呢一個可能性呢，就算講出嚟呢，都係比較似陰謀論一啲嘅嚇。如果而家咁樣睇呢，似乎的而且確係董事局係比較係關公災難多一啲嚇，呢一個係。真係關公災難嚟嘅，呢鑊嘢係。首先就係時機係唔恰當啦嚇，你冇理由喺一個歐聯系列賽途中炒咗嗰個教練嘅。
而嗰個教練好似摩連奴話齋，係一個即係上屆冠軍FIFA 最佳教練嚟噶嘛，即係被炒，呵咁樣，即係摩連奴喺 Twitter 咁樣講嘅。咁兼夾咧，呢件事其實係激嬲咗好多咧，係英格蘭嘅名宿啊，即係呢一個連尼加咧就覺得呢件事係不能原諒嘅呢個董事局。咁啊，另一個咧英格蘭嘅名宿奧雲亦都話咧，咁嘅話咧，我啊真係對足球咧就失去咗一啲熱愛，同埋咧我係為李斯特城嘅球員同球迷感到失落。咁啊，另外伊恩胡禮就話咧，即係雲尼亞里被炒咧，我就好難想像到啲李斯特城球員點諗啦咁樣樣。咁啊 BBC 咧就搞咗個網上調查，就87%嘅呢個網民都話咧係唔應該炒雲尼亞里。咁呢個係關公災難嚟嘅喎，呢個完全係關公災難嚟。好啦，嗱我哋即係既然咧炒咗佢咧係事實啦，咁到我啦到何榮啦，咁就係估一估咧後尾係會點發生啊啲事情係。嗱首先咧，即係當然啦，就係副教練就做看守領隊啦。咁跟住咧好簡單嘅啫喎，如果呢件事唔涉及球員係作反嘅話咧，咁即係話咧去到對利物浦呢場波咧，就真係好難可以肯定到，或者好難保證到球員唔作反嘅喎。即係如果啲球員係唔的而且確係覺得董事局炒雲尼亞里係錯嘅決定，或者係冷酷無情嘅決定呢，其實調翻轉頭，可能你會搞到啲球員係完全放棄埋英超。咁呢個直頭就係公關中嘅公關災難啦，係嘛？嗱呢件事呢，就係會對球隊有負面影響啦。首先因為始終隊波呢係雲尼亞里搞到攞冠軍噶嘛，而嗰班球員嘅骨幹成員真係呢一班嚟噶嘛，依然係。好啦，咁你歐聯嚟講呢，佢哋唔會放棄噶啦，一定係咪？佢咪照拼咯，因為係關乎個人嘅榮耀嚟噶嘛，關乎個人嘅夢想嚟噶嘛。咁歐聯係照拼。咁跟住咧，英超咧，你正常嚟講咧，你歐聯拼咗咧，英超你係拼唔到噶啦，啱唔啱先啊？咁啊睇一睇歐聯佢過唔過到關啊？嗱，照計都過唔到嘅。嗱，如果歐聯都過唔到關咧，咁隊波咧就完全失落啦，亦都冇咗上屆嘅教練呢一個恩師或者呢個花達菲加係去呢一個咧。去即係扶翻啲球員啊，安慰翻啲球員。冇呢一個人啊，而家如果歐聯出咗局，就冇呢一個人呢，去鼓勵翻啲球員。喂，我哋拼翻英超啦！我哋諗翻上年我哋幾燦爛，我哋係咪應該要？既然歐聯嘅夢已經發完啦，我哋係咪應該要好似上年咁樣追逐呢個夢想，做出一啲係我哋想象唔到嘅事啊，做出一啲我哋都難以置信嘅事啊，就係衛冕翻啊！上一年我哋攞冠軍嚇，好燦爛喎，我哋今年再做翻係唔難噶咁樣樣。其實有呢個人嗌住咧，反而好啲嘅喎。但係而家就冇咗呢個人嗌住喎，係咪？咁咪好大鑊咯，係嘛？班球員鋸曬啦，歐聯嘅夢發完咯。咁兼且咧。就算咧，其實下一年咧，華迪馬列斯走都好咧。其實一啲邊緣啲嘅球員咧，譬如呢一個係舒米高啊、富哲斯啊呢啲人，其實未必走噶嘛。如果雲尼亞里喺度嘅話，佢可能會嗌翻嗰啲球員留低噶嘛。咁但係如果連呢一個花達菲加兼且攞過冠軍嘅教練都離開咗啦，咁下年你係咪基本上有少少名嘅球員都會走啊？好啦，嗰啲球員自己都會諗噶嘛。既然係咁嘅話，下年都係走噶咯喎。咁下年如果真係走嘅時間，咁喂好大鑊喎。咁即係話李斯特城今年嘅成績就唔關我事噶咯喎。咁而且如果搞到佢降班，我更加易走添，係嘛？我中意幾時走都得。即係如果立定心腸炒咗雲尼亞里，我係唔同意董事局嘅決定，
我係想走嘅時間，我真係同你玩嘢嘅喎，而家我真係同你搞到你降班喎。喂，如果咁嘅話呢，真係關公中嘅公關中嘅關公災難嚟嘅，好撚大鑊喎！如果呢件事咁搞法嘅話，而我所以就點解我一起身，我覺得係極莫名其妙同埋極之難以置信，就係因為真係會發生呢啲事，而我諗唔到點解董事局係可以蠢到咁呢？係咪真係咁蠢呢？所以我先至可以諗會唔會係球員作反呢？但係諗深一層又冇乜可能。所以有陣時呢，世事嘅嘢呢，可能真係涉及呢，人蠢啊，真係冇藥醫。即係呢個世界係真係有啲人呢，佢係真係唔諗多幾步。而李斯特城嘅董事局都可能係咁嘅。即係正常嚟講，如果係大球會嘅董事局嘅決策能力就或者公關能力就冇咁差嘅。即係所以點解李斯特城係一隊真係咁多年都係中游嚇？即係無啦啦俾佢哋發個新年財啊，發個橫財攞咗英超之後就其實亦都係打回原形啊。好啦，咁就即係咁講啦。如果咁講，其實都對李斯特城嚟講嗰個護級呢係更加係岌岌可危。即係如果我認為有雲尼亞利喺度呢，歐聯即係出咗局呢，有個人嗌住呢，可能仲有得機會。而家咁睇呢，李斯特城降班嘅機會係接近90%添，係啊，更加係近降班嘅機會啦。而家咁睇就係，況且隊波都唔係真係喺最後嗰3名，係咪？好啦，嗱，如果咁嘅話呢，即係最後講個笑話啦，即係個董事局係咁決定嘅話呢，其實向好嗰方面諗啦嚇，向好嗰方面諗呢，佢就對2個人呢就叫幾好嘅。呢個董事局即係係對2個人幾好嘅，其中一個人叫雲尼亞利喎。點解呢？因為即係嗱，你成績咁差，你應該辭職啊！嗱，你唔辭職，咁我炒你，咁我炒你呢，咁啊你有份違約金噶嘛，係嘛？咁就叫答謝你上年同我哋攞咗冠軍咯。咁今年我哋即使係唔要你都好呢，都叫俾翻份錢你走啊！好啦，咁第2個李斯特城對佢好嘅人係邊一個呢？咪就係我咯，咪就係何榮咯。點解？因為何榮喺季初就已經呢係預言呢一個李城係2季內降班啊嘛。咁如果佢而家炒咗雲尼亞利，成隊波作反，咁啊今年就已經降班啦。咁對何榮嘅預言嚟講，咪叫超額完成咯。咁所以我係要多謝佢嘅，要多謝呢一班咁蠢嘅董事局嘅。